又嚟到我佩珊 studio 啦，今次我哋讲临时劫案，咁都系照讲啦。希望你俾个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我哋而家即刻开始啦。咁首先咧就讲下咧呢套戏嘅大约内容啦，之后咧再讲下咧睇完套戏有咩感受。咁呢套戏咧就系贺岁喜剧啦，主演咧就系咧郭富城、林家栋同埋咧任贤齐三个饰演嘅。咁咧林家栋咧喺呢套戏里面咧就饰演粒水啦，系一个的士司机啊，生活劫具啦，佢嘅婆媳关系咧都非常之差，佢成日咧都要做中间人，夹住喺中间做磨心嘢，亦都咧有呢个上车嘅梦，但系咧又冇钱，真系所以睇落咧成个感觉咧就系好霉啊，好噏耷啊咁嘅感觉。咁之后任贤齐咧就饰演慕容辉啦，就咧系一间老人院嘅院长啦，但系因为咧即系呢间老人院啊，即系啲老友记都唔交租啊剩啦，但系佢又谂住咧支撑住，即系咧希望咧即系啲老友记咧有个住宿咁样啦，所以咧争落一身债啊，咁已经系去到咧即系要黐街招啊，要去还钱嗰种地步啦，即系债主已经搵上门啦。咁而郭富城咧就饰演梅蓝天啦，咁片头就系讲郭富城带住两条僆一齐去打劫，咁其中一个咧就死咗，咁而梅蓝天同埋佢条僆咧就分别咧拎咗啲茶庄啦，之后咧谂住再汇合嘅，咁期间咧佢条僆咧就见到咧有警察咧好似吊住尾咁样啦，咁所以咧就抌咗嗰袋钱咧去咗粒水架车度啊，咁点知转个头咧就俾第二个劫匪咧掉咗包啦，咁本身呢个劫匪咧两袋钱咧都谂住拎，咁但系唔小心一嘢嗰个后尾箱咧就删咗，咁所以咧就变相咧就调换咗嗰批钱啦，咁而梅蓝天抢到嗰批钱咧系多啲嘅，好似大约3000万咁样啦，咁而之后梅蓝天条僆咧就发现濑嘢啦，架车咧又走咗，咁认住个车号咧就同咗梅蓝天讲啦，佢哋之后就一齐咧就系劫咗架车去跟踪咧粒水架车啦。之后发现咧，粒水架车啲钱点解少咗咁多嘅？咁而大家咧都一头雾水啦，因为本身粒水咧都唔知自己架车咧有钱噶嘛，系突然之间发现有钱啦。咁而梅蓝天问佢点解啲钱少咗咁多嗰阵时，佢都唔知点答。咁而其实当时咧，慕容辉咧亦都喺粒水啊架的士里面嘅。咁其实咧，慕容辉咧同埋粒水咧本身都谂住买枪打劫嘅，咁但系咧支枪都未买好咧，呢、这个真嘅劫匪咧梅蓝天咧就搵上门啦。咁而因为梅蓝天发现啲赃款少咗咧，所以决意咧要搵翻啲钱翻嚟啦。咁而经过一轮自我介绍完表明身世之后咧，咁梅蓝天咧就决定咧聘请粒水咧同埋咧慕容辉咧一齐咧去打劫啊，搵翻咧嗰批赃款翻嚟。咁而喺佢哋交流嘅当中咧，其实都有提及过佢哋分别点解即系谂住打劫啊，或者成为劫匪啊咁样啦。咁而最终咧，粒水同埋慕容辉咧系冇要到啲赃款嘅，全部都俾晒梅蓝天啦，咁而梅蓝天咧都因为已经中枪啦，咁佢就拎住袋钱咧，咁样慢慢跌下跌下咁样，啲钱又跌紧出嚟咁样。去走到佢自己咧生命尽头啦。睇完呢套戏咧，我觉得系轻松搞笑嘅。不过同时间咧，我觉得都有佢嘅深度嘅。即系成套戏咧都系反映紧啊，即系呢个社会上咧系有啲咩压力啊，有啲咩压迫啊。即系佢哋三个主角咧，唔同家庭背景咧都有佢哋自己相关嘅压力啦。其实冇一个咧系真系想做衰人嘅，但系就系因为生活迫使啦，导致到咧佢哋产生咗呢个念头啦，甚至咧。真系做呢样嘢啦，去打劫咁样啦。尤其是好似慕容辉咁样啦，本身就系一个即系社企做社工嘅材料，即系社工都系可能善良啊、友善啊咁样噶嘛。即系性格特质嚟讲嘅话，而佢嘅角色设定咧，都系好愿意帮人啊，即系帮啲公公婆婆啊，即系希望佢哋啊，即系可以有个地方住啊。但系导致到咧，佢自己欠到周身债啊，营运唔到啊咁样。之后咧，所以就产生咗呢个打劫嘅念头啦。而梅蓝天咧，亦都系本身系摔角手嚟噶嘛，但系咧就好似讲紧啊，即系为求追梦，但系冇钱咁样啦。咁而个仔死咗之后咧，就好似令佢觉醒咗钱，好似好紧要咁样，同佢生命一样紧要咁嘅感觉啦。去到最后，佢死都要拖住袋钱。咁而粒水亦都系啦，即系因为冇钱嘅关系啦，咁所以咧，即系佢老婆啊，同埋佢阿妈咧，就要共住一个屋檐下啦。咁造就到咧，佢好多生活上嘅压力啦，又想上车啦，咁其实但又冇钱啦，咁样。
咁而喺呢个佢同慕容辉买枪啊，同埋同阿梅兰天咧一齐打劫嘅时候咧，即系都考验紧佢嘅人性啊，钱重要过佢嘅友情，系咪重要过佢嘅情义咧？咁样，咁而我觉得呢套戏咧最大亮点咧就系郭富城啦，同埋佢棚牙啦。佢棚牙咧系令到咧呢套戏嘅喜感咧加咗好多分，甚至系唔可以冇咗呢棚牙添啊！我觉得，即系佢有啲台词可能讲 sorry 啊，讲即系 thank you 啊嗰啲位咧，系因为有佢呢个咁滑稽嘅样咧讲出嚟咧，先特别好笑嘅。咁而梅兰天呢个角色咧，都系带动到成套戏咧嗰个笑点啊，同埋喜感啦。即係其中一 part 係講嗰啲遺言啦，用自己啲方言去講之後啊，即係粒水咧，又跟住用啲方言去講嗰下，真係我覺得好好笑啦。所以我覺得郭富城喺呢套戲咧係做得好好嘅，帶動到成套戲嘅氣氛啦。平時睇開都係一啲比較正經啊、嚴肅啊、比較沉重嘅一啲角色，咁而今次咧，佢就做一啲比較滑稽啊、搞笑嘅角色，佢亦都做得好好啦。其實套戲有唔同嘅細節位，即係可能唔同嘅小角色啊、配角啊，我覺得佢哋嘅人物性格都係好鮮明嘅。雖然係配角，但係你會記得佢哋嘅存在。咁而林家棟，我都覺得佢做得好好，即係佢嗰種頹咧，係即係由內至外咁樣散發，就係覺得佢本身個人就係咁頹啦。成套戲我就係覺得係用喜劇包裝嘅一啲凄慘故事咁樣咯。咁今次咧就同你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先再講過啦。希望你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俾 channel， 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